你俾佢，你俾佢，你俾佢。係啦，咁推就得。佢睇下有冇識嘅。喂喂喂，做咩爭嘢玩你？一齊玩啦，你小朋友，一齊玩啦。哥哥，嗌哥哥，玩啦，哥哥，你嗌哥哥。哇！佢霸晒人哋啲位嘅，你做咩咁曳？食下頭先直嘅點解跑步兩個啊？一齊玩啦。哥哥跑步啊！咦，哥哥咁乖嘅，讓佢一齊煮。你買哥哥。一齊食。誒，好味啊！好味啊！俾個妹妹食啦，俾個燒餅妹妹食啦，食一個。係啊，好味喎，煮得好食乜嘢啦？哇，濕立立啊，哥哥仔個頭，好玩完。係啊，哥哥去睇第二度啊嘛，哥哥去玩第二度啊嘛。成身汗嘅哥哥。去倒啲豉油先。攞翻個叉睇幾多啦？又揾到第二有電池嘛？哥哥走咗啦。第二度玩啊！玩第二啲啦，快啲啦，走啦。擺低啦，拜拜啊！擺低先啦，放低啊！係啦，乖啦，拜拜啊！拜拜，拜拜，拜拜啦！你屋企有啦，呢個你屋企有啦。推去倉門口先啦，等阿莊嚟查。哇！呢寶劍。冇，你有唔得㗎？有佢，你有佢。影佢。啊！唔坐得㗎，唔坐得㗎。哇！要加個瓜字呢個得啦，呢個可以坐。佢企啊，佢唔係坐啊。咦？哎呀！我坐得好唔好啊？你坐啲先係，打開佢先，打開個琴啦，係啦。啲琴跌落嚟。咁搞掂啊！你都唔係專注彈琴。嗰琴彈啦彈啦，佢要收埋，佢唔彈。夾住件衫。玩完啦。